大家好，我係 Lina， 今日帶你哋睇邊度呢？睇距離珠海最近市區嘅樓盤中山坦洲嘅御楓名門。咁有人就話有冇咁近啊？5分鐘到我哋嘅珠海華發商都，睇下咪知道咯。我依家係我哋珠海華發商都旁邊嘅樓盤華發新城，從呢度過到去睇下要幾耐？我哋依家係1點53分，我哋即刻出發。好啦，我哋2點12分到達佢呢個樓盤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呢次嚟呢，主要睇咩呢？睇呢邊啲戶型嘅格局同埋售讓率有幾多，仲有佢嘅價錢問題。價錢嘅話，佢宣傳嘅係11000到13400，咁抵唔抵呢個價呢？我哋上去睇下。呢個呢係佢小區嘅環境，同埋地下停車場。定期修剪，喺度幫你哋修剪緊啲花花草草。我哋而家睇呢一座單位，入戶大堂，跟住我哋上。到御楓名門呢一個946尺嘅單位呢一度，你可以睇到成個佈局真係好舒服。你坐喺呢度嘆下世界幾咁舒服啊！如果喺香港嘅話，你買一個946尺嘅單位，你要幾多錢？但喺呢度單價11000到13400左右，睇你選擇邊個戶型，你就可以享受到呢啲大屋嘅享受型嘅。間唔中過嚟度下假，退休完之後喺呢度住，生活又方便喎。呢度呢，如果距離港珠澳大橋大概就係14公里嘅，咁開車就睇你車速幾多啦，大概就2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啦。佢呢個樓盤係距離珠海最近嘅樓盤嚟嘅。如果喺珠海買嘅話，你起碼要加多1倍嘅價錢，先可以買到咁靚嘅單位咯。但係你喺呢度只需要珠海嘅1半，你做咩唔揀呢度呢？所以呢，我覺得呢度嘅性價比真係好好，而且小區嘅環境都唔錯嘅，綠化呢都幫你做齊晒。我覺得呢度係港人同埋本地最適合住嘅樓盤啦。依家嘅目前嘅情況，呢度嘅單位呢有好多選擇，80幾方、107方同埋110方左右嘅，呢啲戶型都可以你去參選嘅。大嘅單位，大嘅享受，你會唔會心動呢？如果你想了解成個盤嘅資料嘅話，唔係我啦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睇下。如果睇完之後呢，有興趣嘅話，再揾我都未遲㗎。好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